歡迎翻到嚟圖書館的黎巴嫩人，我係你哋主持子平。你好啊，我係 Winnie Cat， 仲有阿 Marco 啊。係啦，翻到嚟今集嘅節目啦。咁今集我哋又講啲咩文化專題咧？今次我哋又講咧近期比較 hit 嘅 topic 啦，就係呢個嘅諾貝爾文學獎啊。其實都已經勾地噶咯，但係唔講啊。根據各位線人喺圖書館嘅 record 嚟講啊，係唔勾噶，大家仲喺度排緊隊。因為條隊太長啦。係啊，應該有排都未勾噶呢個隊。今次比較好啲，因為佢嘅書其實阿莫言先生，首先恭喜阿莫言先生得獎啦。今次佢嘅書其實個數量都多嘅，咁就唔似阿高行健先生咁基本上條龍應該好快都可以清得晒嘅。至少我哋係量多啲。係啦，佢嘅書佢輸出嘅量係多啲，我哋有嘅書亦都多啲，所以就應該會好快清到條龍噶啦。我哋連倉底嗰本拎埋俾佢啦，十年冇人借嗰啲都抄埋出嚟啊！咁其實你哋自己本身有冇睇過有關諾貝爾文學獎得獎嘅作品咧？你自己？我睇一本好可愛應該話其實好多人唔知自己睇咗，但係實際上佢哋都可能睇咗嘅。嗰本書叫《一隻狗的遺囑》，網上面好多關於即係狗仔古仔嘅傳嘅文章咧，其實有啲好多都係抽住嚟呢本書㗎。我自己又真係冇乜特別留意我睇嘅作品有冇諾貝爾文學獎，我純粹係睇書都係呢個作者 OK 啱睇就睇，就唔會以呢個諾貝爾文學獎嘅標準嚟去揀書。不過我都睇過莫言先生嘅書嘅。其實我自己就冇睇過咧，特別係咧近年咧兩個咧都係中國人寫嘅諾貝爾文學獎得獎嘅書，其實我兩個作者嘅書我都未睇過嘅。即係例如高行健啊同埋莫言，其實兩個我都冇睇過。反而我睇得最多咧，其實都係卡廖嘅書。其實我喺第一集我都介紹過《異鄉人》，其實都係佢，即係佢都係佢寫嘅，係1957年嘅得獎者。咁其實佢都有，我睇過《瘟疫》啦，《異鄉人》啦，跟住其實好多本，其實我差唔多睇晒啲書。即係例如呢個嘅捷克西弗斯的神話啊，或者係呢個嘅我唔記得啲書名啦。其實我好似大部分都睇晒。咁但係你話其他嘅幾個作者，有啲我睇咗都冇印象嘅，例如陳亞歌醫生啦，咁我都係叫做睇過，但係其實我已經唔記得講乜嘅。咁其實或多或少好多時都會睇過有關一啲諾貝爾文學獎嘅作品，例如《老人與海》啊、《海明威 A》嗰啲啊，其實好多都係睇過咯。基本上有啲係你純粹係唔知佢係得個諾貝爾文學獎咁解嘅啫。係啊，所以其實要睇個諾貝爾文學獎作品，而且佢唔係頒俾本書嘅，近年都係頒俾作者嘅時候咧，咁係加埋一大 list 嘅書咧，咁其實真係會睇過，而且全部名著咧，就真係睇過一啲都唔奇咯。係啊，因為好多作者其實都唔係話係一本書就一位作者，其實有好多作者其實都係量產型嚟嘅。咁有好多書其實一個作者係跟好多書，你當中睇咗一兩本，咁絕對唔出奇嘅。係啦。咁但係你睇過啦，你睇個作品啦，你覺得其實諾貝爾文學獎嘅書，你覺得其實寫成點咧？其實我又唔會話特別話超好睇，咁純粹都係睇翻自己個人口味。但係有啲係我好似其實有啲係你會睇到佢個文學價值係高少少嘅，咁有啲係容易入口啲嘅。咁睇下每個作者，其實你睇佢嘅風格啊，咁嗰啲我又唔會話特別話好特別話留意佢係文學獎咯。咁其實有好多作者，其實我覺得都應該入選文學獎嘅，都冇入選啦。例如村上春樹係嘛？村上春樹其中一個啦。咁
我會喺呢方面會覺得佢純粹係因為個評審係由瑞典嗰邊做㗎啦，瑞典同挪威嗰邊做㗎啦。咁因為翻譯問題啊，就算你村上春樹你入翻譯做中文咧，其實我個人都唔係本，我覺得即係我係近得落嗰啲書嚟㗎。有啲書佢翻譯咗做中文，我係近唔落㗎。咁何況係佢再去翻譯做外文，咁個思想表達可能仲更加差。咁你自然個評審睇唔明嘅話，咁好難頒俾佢咯。反而好似近幾年高行健啊、莫言啊，咁嗰啲書其實佢寫嗰陣時係比較平白啲嘅，而佢表現嘅好似阿莫言先生咁講啦，佢係表現一啲近代新中國啊同舊中國嘅對，即係可能係講緊民國啊或者清朝嗰啲舊中國嘅對比啊。咁佢因為文筆上唔係話特別特別難翻譯，係特別難翻譯，所以佢就即係外國人睇到佢唔止睇到個佢唔使特別理個文筆，佢睇到個內容，發覺OK 喎，咁容易接受啲咯。即係正如你好似另一個金庸先生啦，咁你可以想像下佢翻譯唔到喎啲嘢都冇可能翻譯到九陽神添啦。功係叫咩啊？社會Sola 拉係拉蘇啦，拉蘇啦，拉神功可以譯咩咧？Holy Bible 係咯，喺華人社會其實評價好高嘅，但係你可以想像得到，如果佢翻譯做外文之後，其實係永遠都唔明咩叫內功，係唔知講乜㗎。冇辦法翻譯，冇辦法表達嘅呢樣嘢係。係啊，所以其實有陣時係真係睇啲書得唔得獎，其實唔係個作者嘅文筆啊功力嘅高低咯，而係有陣時真係佢嗰樣嘢去寫個表達手法容易俾人翻譯到，咁外國人接受到嘅，咁咪容易攞獎咯。呢個仲要苦其中一樣標準啦。咁但係其實諾貝文學獎個得獎標準咧有一項啊係好重要嘅，就係嗰個作品或者嗰個作者有冇辦法將嗰個時代嘅深刻性刻畫喺讀者嘅眼裏邊，可以成為一個時代嘅代表性，或者個地區啦，或者嗰個國家個氣氛嘅表達啦，嗰種空間感係佢哋比較追求嘅一樣嘢嚟，即係呢個係佢哋其中一個得獎標準啦。咁但係你覺得你睇過嗰幾部作品有冇呢一樣？即係莫言嗰個就表達咗一個咩魔幻嘅中國啊？我唔知講。你睇過係啦，你真係可以做到一個新中國同一個舊中國，或者係啲農村嗰啲表現係表現得到嗰陣時嗰個時代大約係點啊？當然佢有啲思想講共產黨嗰啲思想，我哋撇除開佢先啦。咁我覺得起碼係有一個時代代表性，係啊，讀得到嗰個時代，佢真係反映到嗰樣嘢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以金庸小說去理解嘅話咧，你係冇辦法感受到喺作者寫嘅時代，我話佢想寫嗰個例如神入嚟個宋朝咁樣咧，其實佢表達嗰樣嘢只不過安於嗰個地方嘅表達，反而佢寫唔到個時代感出嚟。咁我覺得即係其實諾貝爾文學獎佢首先佢一定好注重呢樣嘢就係佢對於個時代有某一種深刻嘅代表性，可以講到時代裏邊嗰個整體喺裏邊咯。咁例如你睇過幾本，你覺得有冇呢一種嘅情況咧？阿 Vinny 你睇過係嗰個咩狗？一隻狗的遺囑，咁反而呢個咧，我就冇咁深刻話睇到嗰個時代定係乜嘢啦，因為嗰本書其實就好簡單，我諗你哋其實好多人睇咗都唔知㗎。
咁就喺網上咧，因為好似 Facebook 啊或者其他最初期甚至係啲討論區咧都唔停都 share 一段嘢，即係嗰隻狗老咗啦，臨死之前咧就有段説話，可能即係去同主人講啦，就話我頸圈留翻俾下一隻狗啊，唔再養狗啦，因為狗係一樣好好嘅嘢嚟㗎，咁樣其實成段嘢你睇翻，其實一個你話時代感冇喎，即係可能屋企有寵物嘅人你睇完會好明，同埋佢後邊仲有其他收錄咗嗰本書咧，收錄咗好多故仔，都係關於可能動物啊咁樣嘅，都係講狗隻即係人狗相處各方面嘅嘢。你話一個時代咩咁亦好似冇寫明咩時代，但係你可以睇得出咧，佢都係一路寫緊係人狗情啊之類，而係嗰個係一個好細個，即係唔好講好細咁誇張啦，即係現代社會裏邊人同動物嘅關係嗰個情況咯，就唔話今年又點樣樣，或者10年前會唔會唔同，咁其實都一樣咯。咁呢個其實都係講緊人類嗰個社會價值嗰樣嘢，個社會環境嗰個表述嚟嘅。但係個時代性就唔夠，因為我呢本書咧個得獎時間係1936年啊，但係而家睇咧，你一樣唔會覺得本書好 out 咋，一樣好似睇緊都係而家寫嘅故仔咁上下得咋。咁阿 Marco 嗰本咧，你又點睇咧？其實你話個時代感，真係一啲啲啦，好似莫言嘅話，咁啊可能會叫做貼近啲啦，但係好似我如果往後少少嘅，我講緊可能講緊羅素嘅話，咁即係講緊哲學家嗰個啦。咁你好難睇到去講哲學嘢，好難講時代感噶喎。唔係，其實個哲學都係生於嗰個時代特別強烈嘅。係啦，你可以咁講嘅，但係你喺呢一刻睇翻，你用呢一刻睇翻嗰個時代嗰啲哲學，其實因為呢個時代都用啱嘅。係啊，個哲學係通論嚟嘅，咁你好難攞到個時代感咯，我會覺得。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即係其實都有講嗰個時代新出嚟嗰個哲學同嗰個時代嘅關係都會有嘅。咁當然啦，咁呢啲係可能評審再佢哋個文學素養做唔做呢件事？係啦，咁即係一般好似嘅讀者就唔可能未必會咁深入去睇到呢啲嘢咯。係啦，咁我自己睇過嗰個係呢個即係卡廖嘅瘟疫啦，異鄉人嘅佢啲書我睇得七七八八嘅，即係瘟疫又係叫鼠疫啦，即係講嗰個地方，我唔記得佢嗰個地區係咩，因為其實好細個睇。咁佢嗰個地區咧就因為發生咗一個疫症啦，所以封咗港、閉咗啦、閉關咗啦。咁裏邊醫生啊唔同人嘅反應同埋佢交流嘅關係㗎，本書係講呢樣嘢。咁但係呢一個作品本身佢亦都講嗰個時代唔同人嘅諗法啊，同埋唔同衝突同埋嗰個時代嘅環境。咁其實我覺得係做到你會感受到一個社會性喺嗰個風俗嘅話，每個人嘅諗法個變化係做到嘅。咁其實我覺得其實佢嗰個文學價值係高嘅，即係諾貝文學獎嘅作品，但係就唔係我哋平時講嗰種好睇嘅小說，而係一種佢係想去刻畫一個對世界描述反映為主體嘅作品，多於係我哋平時所講嘅一啲劇情性嘅作品為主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諾貝文學獎個審劇個標準嚟講，佢係講緊背後價值或者象徵意義啊，多於係一種我哋平時講嘅小說就係佢劇情啊會峰迴路轉啊，會好睇啊，其實就有呢一種嘅唔同先。因為有少少其實係講緊呢啲可以當係終身成就獎嚟㗎啦。咁唔係講緊話佢一個作者嗰啲書好唔好賣係完全係冇關聯嘅。咁嗰本書嗰啲書嘅價值基本上就係同個人其實係冇話特別連結嘅，唔會話因為呢個人寫呢本書所以就會有獎，咁係兩碼子嘅事嚟嘅咯。咪即係我想講就係話例如我哋用藝術嘅角度去睇個文學作品啊，我哋好多時就去睇呢個文學作品佢裏邊個手法啊，或者係整個描述性，例如東野圭吾唔去寫一個故事咁樣，
呢個故事係咪會有一個劇情嘅緊湊度啊、峰回路轉啊呢啲咧，其實都唔係諾貝爾文學獎嗰個嘅標準嚟嘅。嗯，即係個故事整體係咪有趣嗰個整個描述，反而係故事背後刻畫緊嗰個社會個反應或者思想嘅反應先係嗰個標準咯。即係我想表達呢一樣。但係如果係東野圭吾嗰啲書就佢其實都偏向係寫社會㗎啦。但係其實啊，講翻正題先啦。跟住你話諾貝爾文學獎咧，其實可能大家即係我哋而家睇翻呢幾年嘅作品，可能相對而言，我哋會覺得哇，好似有好多相對難啃嘅作家或者書。咁但係其實你睇翻可能早期嗰啲咧，相對難啃咧？即係好藝術性，大家要好落力睇，或者係咯，即係可能係佢哋文化咁，可能外國人啦，或者咩文化差異喺度睇唔明。但係其實有時初期，即係好似我啱啱睇嗰本咁，即係可能3幾年甚至再之前嗰啲，有時係比較啲作者咧係童話啲啊，或者係一個比較大家容易消化、普及啲嘅感覺㗎。其實你話難啃啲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兩睇嘅，即係唔係話佢個藝術性或者風格性問題嘅，因為呢個作品本身係喺出名係因為諾貝爾文學獎得獎咗之後先出名嘅。咁個問題即係佢可能之前大家都唔好睇，咁嘅情況下好多時特別係外國作品咧，就出現咗一個好嚴重嘅情況，就係佢哋想保持原本性咁去翻譯。即係例如我睇法國嘅作者嘅書咧，我有時我話我睇一個句子喎。咩羅即係咩語法嚟㗎？語法佢盡量保留法式嘅法文嘅語法。咁個問題嚟啦，咁佢其實中文係唔可以咁表達嘅，即係好多咁你睇唔明㗎啦喎。咁其實如果所有形容詞咧，你都想去保留嘅時候咧，其實你發現喺中文裏邊可能好累贅，但喺法文裏邊可能係一個好清晰、好清楚嘅內容嚟嘅。或者讀得好好聽嘅，咁都唔出奇。係啊，但係你而家係翻咗係中文之後咧，好多時個翻譯嗰個完整性咧，就導致咗我哋去閱讀嘅時候會感受到困難，或者係閱讀嘅時候感受到係一個嘅累贅好難啃嘅情況，就未必係佢本身好藝術性啊，或者性係令到我哋覺得嗰個係難啃咯。當然啦，靈山嗰啲其實你大家都會話高行健嗰本都唔知係咪中文嚟嘅，佢好似寫英文咁樣。即係寫法文咁樣，咁莫言嗰本我未睇就唔清楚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第一佢可能係因為佢哋點解得獎嘅理由就係佢哋係好唔中文嘅，即係好偏向佢哋本身睇嘅語體，令到翻譯嘅時候咧，令佢睇嘅時候佢哋可以好順暢地睇到。呢個可能係其中原因。第二就係佢哋個文體因為要保留完整性，翻咗去中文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哋覺得喂，呢個唔似係中文嚟嘅喎，佢啲句子好累贅、好惡睇喎。咁就所以另外覺得諾貝爾文學獎啲作品好似係好難啃啦。咁就另一種情況就係佢喺得獎之前，大家冇呢種要保留完整性。哇！呢個係得獎作品嚟喎，唔可以亂搞佢嗰種壓力啊。即係例如齊亞哥醫生咧，其實佢喺得獎之前已經呢本書都已經係好多人睇緊嘅時候咧，反而佢嗰個翻譯同埋嗰陣時翻譯咧就佢哋都會盡量係顯淺易俾你睇嘅情況咧。咁就變咗大家就冇咁大嘅翻譯壓力啊，反而係用翻中文嘅方法重新意譯翻，就唔會一種完整咁保留嘅方式去處理咯。所以其實如果完整方式保留咧，就好似啲法律語句咁樣，每個字都要跟翻咁樣寫咧，就成日都話我哋再睇中文嗰啲法律文件我都睇唔明，就係呢種情況。咁呢個我哋就會覺得啊，點解諾貝爾文學獎啲作品經常會覺得係幾惡睇嘅理由都係呢個。咁又不如講翻莫言啦。莫言嗰個我真係未睇，好難講翻。唔係講翻，唔係一定講翻佢嘅作品內容嘅，講下呢排嗱，你啱啱公佈咗冇耐，你見到啲咩奇形怪狀啊，或者特別嘢啊？我見到咪就係啲社運人士鬧莫言得獎。咩嘛？因為佢個身份背景問題嘛，應該得獎。即係anyway，我覺得政治同埋文學藝術係要分開嘅，咁我都唔講呢個。係啦，咁但係其實諾貝爾獎本身呢舊嘢啊，即係唔單止文學獎啦，特別係和平獎啦，咩諾貝爾和平獎，其實諾貝爾獎本身成舊嘢咧，其實都幾有政治味道嘅。
本身嚟講。咁多少都有㗎啦。你似好簡單，好似今年咁莫言攞獎，咪講到好似好開心啊，好偉大咧。第一個中國籍嘅華人拎獎咯，咁拎到諾貝爾文學獎咯。哇，用字幾小心，如果唔係一個唔小心，啲高行健啊、達賴喇嘛嗰啲咪走翻晒出嚟。仲有一個劉曉波咧，係咪？高行健就唔係中國籍嘅，唔係中國籍，所以佢咪特登講明中國籍嘅中國人。咁其他嗰啲佢就唔認佢唔係中國籍，咁就唔使理佢係唔係中國人。所以你睇佢講嘢嘅時，淨係自己報導啊，都咁政治取態嗰時，更加唔好講話。哇！上年話劉曉波攞獎或者支持高行健嗰啲，佢哋話呢啲係外國人用政治嚟壓迫中國嘅嘢啦。佢哋本身會唔會有政治嘅立場？當然有，因為佢唔使話一定話政治鮮明地要做啲乜嘢唔做啲咩，而好簡單，因為佢哋係一個西方嘅評審，西方評審自然佢哋對嗰個價值觀嘅取向自然會係佢個裏邊內容包括或者即係唔單止文學獎啦，即係甚至和平獎各方面裏邊會唔會係有佢哋合乎佢哋西方價值觀嗰一樣嘢咧？咁如果冇嘅，咁自然好容易就篩走咗啦。咁變咗而家就。咦，今次中國籍嘅中國人拎獎喎，咁啊完完全全係覺得係好，佢哋嚟講可能好意外嘅一件事咯。咁令到更加多人可能而家睇翻就抨擊得好犀利嘅，就因為莫言嗰個身份問題啊，即係唔單止係佢中國籍嘅中國人問題啦，咁佢都係嗰個中國作家嗰個協會個副主席嗰個問題，因為佢哋。個目標就係點樣為黨服務嘛，咁同開頭文學獎話點樣為普世價值啊，或者係嗰個時代而寫嘅都有個差距喺度，令到更加多人會有個抨擊喺度。但我又覺得其實只要佢嗰個作品係達到某一水平咧，其實就唔係好理佢個背景身份嘅，即係 so far 我覺得係咁啦。咁但係政治嘅抨擊嗰啲我哋唔喺呢度討論，我哋呢個唔係政治界的黎賓。係啊，或者係呢個政界唔知乜鬼嘅人啦，即係所以我哋都係講翻文學嘅藝術問題啦。咁其實你諾貝爾文學獎得獎呢個情況啦，除咗頭先講話佢嘅政治要素啦，你仲會留意啲咩特別嘢嚟嘅？個現象上面係咪好多人吹捧啊嗰啲嘢？吹捧得好恐怖啊！新聞講一箱一箱咁買翻。呢啲都。係其中即係好似圖書館突然間爆晒，我哋連倉底貨都要掃走，甚至淘寶仲搞笑，淘寶即係除咗啲書俾人掃晒，搞到要預訂之後，而家咧係出現，陣間有時候出現咗咧，有莫言肖像嘅恤衫都俾人炒到癲晒，係咁喪賣，我都唔明咯。你攞埋諾貝爾文學獎，點解你個T 恤有個莫言頭像，跟住上面寫句諾貝爾文學獎中英文對字之後就可以喪賣啫？但係又調翻轉喎，即係問翻問心咁樣咧。我攞住本書，佢寫係諾貝爾文學獎得獎作品咯。我真係覺得我睇呢本書好似高貴啲咁。咁佢着住件恤衫會高貴咗咧？人哋攞住本英文嘅中文嘅哈利波特，我攞住本英文嘅哈利波特，我個心態上都覺得我贏咗你啦。冇玩啦！而家啲小朋友都係拎英文嘅哈利波特嘅啦。法文嘅哈利波特出嚟，我又好似贏咗你喎。但係我係唔識法文嘅。咁你如果拎法文就唔好拎哈利波特啦，拎小王子啊，拎哈利波特咁都要翻譯做法文版，點解你唔捧住話唔睇原著啊？正如之前 Steve Jobs 嗰本傳記咁解啫嘛，咁係拎英文版興香港攞中文版嘅。即係又真係嗱，諾貝爾文學獎個即係呢個好勁啦，諾貝爾獎呢樣嘢本身感覺好勁啦。咁但係即係好多人會攞住諾貝爾文學獎得獎作品嘅書。我唔睇啊，擺喺屋企啊，拎住啊，我都覺得自己係忽然間好有文學修養噶嘛，型晒當堂。哇！真係修養又好咗，人又高貴咗，即係我要去啲高貴嘅地方 high tea，我攞住本書啊，啲人都覺得我係高貴嘅人，都會嚟認識我。你愛嚟溝女啊？講下啫，我本人都好有修養。我始終
你未必一定係文學獎嘅，即係正如香港其實都有好多得獎書單，我哋所謂我哋行內叫做得獎書單咁，每年去到某一個時間，咁我哋圖書館就會做個評審，咁就會可能講緊十大圖書啊，或者乜嘢圖書咁就會有個書單，咁每年就啲學校就會唔知點解要跟住個書單做閱讀報告。我記得有誰般有料嘅芝士啊。係啊，佢哋學校咁就方便嘛，照單執藥嗰啲書咧，基本上都啱小朋友睇，咁就唔使學校老師再揾啦。基本上之後好多家長就會一入到嚟就掟張書單出去，然之後話唔該，我想揾書。誒，是但一本得㗎啦。你每兩個禮拜聽我哋一集，我哋都介紹有啲咩好書睇俾大家啦。係啊，咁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話啲書其實係自己揾翻嚟，咁啲書自己揾翻嚟睇至開心噶嘛。咁有好多書你跟住書單執，其實有啲嘢未必適合你都唔定嘅。咁我都試過，咁我喺呢個圖書館啦，咁其實有本書我好想睇，好想借出去睇嘅。咁我其實借咗一個禮拜，一兩個禮拜啦，就睇唔晒，咁想續借。其實嗰本書係幾偏門㗎，我會覺得我其實諗住應該冇人預約㗎啦，冇人成一嘟，咦俾人 hold 咗喎。然之後我隔翻可能一個禮拜到啦，咁我有聽 podcast 個習慣嘅，我聽翻 RTHK 嗰個podcast 就都係講啲書評嘅，咁一聽頂，原來本書俾人 recommend 過，唔怪之得本書俾人 hold 咗啦。咦？咁我哋介紹啲書有冇俾人 hold 過？一啲啲啦。但係異鄉人有冇俾人 hold 咗？應該都會㗎啦，不過就係呢啲咯。咁嗰本書其實我又會覺得唔係個人啱睇，但係都俾人 hold 喎。咁係幾懊惱嘅一件事嚟嘅，對我嚟講。咁其實係嘅，因為你始終有人介紹過就有附加價值嘅，即係得獎作品都有附加價值。但係其實我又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諾貝爾文學獎佢每年都會頒，由每個作者咁樣頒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好多書嘅。即係唔係一定係話嗰種我哋叫好好睇嘅書，即係當然佢有個價值啦。我先講過佢文學價值喺邊啦，即係佢一定有附有佢嗰個好強烈嘅文學價值嘅。但係喺唔同嘅價值裏邊，佢可唔可以100%話係最適合你睇嘅好書咧？其實一定唔係話一定係叫做你會中意嘅書咯。係啊，即係書係好個人一樣嘢，你攞咗乜嘢獎或者唔攞乜嘢獎，對你睇唔睇嗰本書其實係兩回事。你一個人有咩信念或者係乜嘢，其實好影，或者係個文化背景好影響你睇啲咩書㗎。正如個作者其實個風格其實可能隨住年紀嘅增長或者經驗嘅累積，佢可能係會有啲風格上嘅轉變。你可能開頭睇佢嗰一兩本，佢覺得 OK 喎，咁但係你再跟落去，可能嗰啲書你會發覺，個 channel 轉咗，未必啱你睇喎，都係唔出奇嘅事嘅。或者正如頭先我講啦，你諗住呢本書係得獎書、藝術作品喎、文學獎喎，你諗下係咪啲修辭手法或藝術性嘅我哋可以學咧？咁又係學下啲文字方面嘅修辭嘅嘢咧？咁你又瀨晒嘢㗎啦，因為佢嗰啲修辭佢翻譯為保持原著嘅完整性，佢係唔係用緊中文寫嘅基本上？佢嗰啲都唔可以稱呼為中文。調翻轉頭你睇翻真係以前舊嗰啲可能會好啲，舊嗰啲因為有啲唔關攞唔攞獎事，佢翻譯咧嗰啲好好多。新嗰啲眼都花埋喺度。好書好多啦，都唔使拘泥於係咪諾貝爾文學獎，即係冇書其實係唔會因為個獎會變嘅。佢好睇自然就係好睇，佢唔好睇就唔好睇。你發現佢只可能俾個機會你容易知道有發現到本書咁，但係唔好太拘泥。哇，得咗獎就一定要睇咯，其實冇意思嘅。一定冇意思，只不過你頒咗獎，你先知
我呢個作者啊，或者呢個作者好少見，或者呢個作者好冷門嘅喎，或者呢個作者我都識咁樣嘅分別咯，多個少少機會你知，或者多啲途徑睇到介紹啫。偶遇佢啊嘛，我就偶遇呢個機會，即係咪即係睇書，我覺得要持平去睇咯，即係 relax 啲去睇，唔好諗到成日諗呢本書係得獎作品，即係有時有一啲即係一啲好魔咒咁樣嘅情況，就係呢本書佢係得獎喎，一定係好書嚟嘅，即係明明你覺得有啲問題，即係我名家介紹過呢碗麵一定好食啊，但係我明覺得好難食喎，咁樣咧都話唔係喎，人哋介紹一定好食嘅咁樣。冇啲人係覺得睇咗呢本，我睇咗呢個文學獎，咁或者我睇咗奧斯卡呢啲得獎電影，咁個自己就會突然之間提升咗嗰一下，即係佢哋好享受嗰一下嘅分別咯。你冇睇過嗰個文學獎嗰本書好好睇㗎，或者嗰個電影好好睇㗎，你冇睇你走寶啦，係啊，會有啲咁嘅心態，但係其實係咪中間完全睇得明或者睇得成，佢哋係唔知。總之我睇咗，咁就 OK 啦，咁我就提升咗啦。或者係咯，或者係除咗提升咗，可能係話題咯，即係呢期講緊莫言，我唔睇，我冇得同人講埋，即係我完全俾人排擠咗，我 join 唔到人哋嘅話題裏邊，好似好慘喎，咁咪焗睇咯，有部分。當然啦，亦都有啲都可能真係之前有睇開，因為莫言咧都有改編做電影，咁唔排除好多人都會因為電影嘅各方面都睇過佢嘅作品嘅。極端咧，其實係可能根本冇睇，即係攞過啲資料之後咧，就話自己好中意嗰本書啊，咁樣嘅情況都係經常發生啦。其實如果以香港嚟睇，隨時你話睇莫言嘅書，都未必睇得上一本一路向西嘅。文化始終唔同，即係唔好太過俾呢個諾貝爾文學獎去影響咗自己嗰個觀感咯。我想講呢樣嘢咯。咁係咪去到呢個介紹新書、介紹推介書嘅時間？每次集推介書嘅時間係有嘅，即係講得差唔多啦。咁邊個想推介先啦？猜唔到包剪揼噶喎。我推介先啦，你咁講嘅。好啊。今次咧我就比平時唔同啲，就介紹一啲咧冇乜字嘅書。即係我成介紹親啲書都好鬼死多字嘅。係咯。米啊！嗱，呢本書真係幾米 feel 嘅。但係其實本書本身又唔係好幾米 feel 嘅，其實係由和英出版社所出嘅《變形記》喎。咁其實原著咧就好明顯唔係小字啦，卡夫卡，不過卡夫卡短篇嘅《變形記》啦。咁但係佢今次係一個圖文並茂版啊。咁呢本書咧就因為咧由一個叫洪亮嘅人咧做咗一個嘅插圖嘅工作啦。我應該唔可以叫插圖嘅工作。如果重新演繹個卡夫卡嘅呢個變形記嘅書嘅時候咧，成個版本就變成咗一個好似幾米風格嘅版本喺度。咁其實例如我讀其中第一頁咧，佢係咁樣寫：一天清晨，格里高爾從一連串不安的睡夢中醒來，發現自己變成一隻碩大的甲蟲。即係跟住佢隔離就畫一張咧圖咧，就係一個繪本式嘅圖喺度咧。其實係畫得幾靚嘅，認真我真係覺得係幾靚，同埋佢每個圖嘅深淺度咧，同埋嘅線嘅畫法咧，都令人感覺到係一個畫得好用心啊，同埋係俾人哋好強感覺嘅作品嚟。咁當然啦，都係有繪本嘅做法，即係啲字有分大細啊、斜體啊、咩體物體嗰啲啦。咁對於而家嚟講啊，好多人係唔睇慣多字嘅書咧。呢本係俾佢哋接觸到一啲傳統文學嘅作品嘅一個好嘅橋梁，因為當你睇完之後，你就可能對個故事啊，或者卡夫卡本身嘅觀念啊，即係荒謬文學啊呢一種嘅諗法，會有一個比較強烈嘅感受。因此可能會有個興趣咧，就會再睇下佢其他嘅作品啊，慢慢就可以睇多啲多字嘅版本咧，就唔一定要睇繪本嘅版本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繪本，因為佢本身畫得係比較靚，同埋佢有即係都係幾米風格咁樣嘢咧，其實係好適合俾好多嘅朋友去作為一個橋梁，或者俾一啲我哋話可能小學生睇有啲過分啦嚇，初中生或者係高中生去睇，
下有關卡夫卡存在主義嘅作品都係一個好嘅一個範本，即係好嘅範本咯。咁就係記住係和英出版社嘅卡夫卡，係 Teens 經典文學系列嘅變形記。我想問下咧，咁如果佢畫到好似幾米咁嘅風格嘅繪本咧，頁數多唔多㗎？應該要表達成個故仔都要幾多頁數下㗎喎？90零100頁到咯。你好少嘅啫喎。啱啱揭到啊，啱啱拉完本書，最尾嗰103頁。因為其實變形記係好短嘅作品嚟嘅，本身只係一個。係啊，係好短嘅啫，所以其實睇到幾舒服嘅。咁同埋佢話呢個風格就同幾米嚟講就幾米會鮮明光鮮啲，佢就比較灰黑啲咧，好似炭筆畫嗰種風格，但係就比較想像力豐富。即係其實睇佢嘅畫咧，我係會諗起愛麗絲夢遊仙境、Alice in Wonderland 嗰種嘅夢幻嘅畫風，但係人哋嗰種就好華麗，即係啲顏色比較多光色嘅，但係佢就比較係沉色嗰種。係啦，我就會有呢種感覺。咁就係呢一本Teens 經典文學系列嘅變形記，係啦，和英出版社，咁大家可以去揾下啦。咁啊，出版年我就好似唔係好慣呢本書有寫啊，有呢本書係06年出嘅啫，初版係啦。咁大家可以去揾下啦，咁樣或者介紹俾啲唔係太中意睇書、睇唔慣字嘅初中生啊，或者係啲小朋友睇都適合嘅。好啦，咁到我介紹噃。好，咁我介紹呢本咧叫做《口罩背後3手術室護士嘅病榻日記》，咁作者係卓玲。咁呢本書其實係卓玲寫嘅第3本書嚟㗎啦。咁卓玲係一個手術室護士啦。其實前2集咧都係會講一啲比較短篇少少啦，講佢同病人之間嗰啲即係你可能當係一個 blog 咁睇啦，咁就比較其實係有趣輕鬆啲嘅。咁而且佢當中咧係寫咗其實唔少真係醫護人員佢慣用嘅俗語啊，或者係啲一啲專有名詞啊，即係你好似你照呢個X-ray 比較簡單啦，你好似有啲腦掃描啊，或者係一啲比較專業嘅術語啦，佢會係講到嘅。因為我自己有朋友都係醫護人士，咁有陣時聽得佢哋多咧，睇翻呢本書咧，有陣時就終於明到佢呢個原來你講緊呢樣嘢啊，原來你講緊嗰樣嘢啊，咁其實幾有趣嘅。不過咧口罩背後3咧，咁今次卓玲咧佢個身份就有少少唔同啦。佢除咗係一個手術室護士之外咧，自己咧亦都成為病人。佢就講翻佢點樣去面對呢個一個病啦，佢腦嗰度生咗腫瘤嘅。咁就需要用傳統手術切除，咁就會講翻佢點樣去面對新婚嘅丈夫啦，佢同事啦，自己對住翻同樣受病魔困擾嘅病人，佢嗰種心態啦，其實你都唔輕鬆嘅睇落，比起第1、2集，咁今集其實係沉重好多嘅，但係你當佢一個睇完第1、2集嘅人嚟講，你再睇第3集，其實你會覺得同佢共同成長係有種成長嘅共鳴。係啦，冇錯。咁所以我會推薦大家去睇睇啦，或者對醫護行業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睇下嘅。嗰啲術語啊，嗰啲如果你話想做呢個護士啊，或者係做呢個病房助理啊，咁都可以睇下呢方面嗰啲呢本書去睇睇嘅。咁佢係個書名叫做《手術室背後3》啦，
口罩背後3啦，手術室護士嘅病談日記啦，作者卓玲啦，出版社咧係天馬文化，咁都係新書嚟嘅，應該係2012年至出嘅啫，咁大家可以睇下。其實有關於呢啲咩醫護嘅術語咧，我睇醫龍嗰陣睇到好多啊，我睇到好多啲咩醫護漫畫都有好多。係啊，有唔少噶。係啊，即係其實醫生呢樣嘢或者醫護呢樣嘢咧，都其實so far係好多嘅題材嚟嘅。即係我睇過人醫啊咁樣有嗰對。咁阿 Winnie 咧，你又想介紹咩書啊？今日而家輪到我守尾門啦。咁我想介紹一本呢叫《錢買不到的東西：金錢與正義的攻防》。咁英文書名叫 What Money Can't Buy: The Moral Limits of Markets。咁你如果查翻英文書名 What Money Can't Buy 呢，其實你唔單止可以揾到呢本書嘅資料，仲可以揾翻到呢一個關於呢本書嘅授課片段，因為呢一本書其實係嚟自一個哈佛嘅學者邁可桑德爾嚟寫嘅，因為佢就係用緊佢哋上堂喺哈佛大學上堂嗰時所講嘅內容嚟寫呢本書。佢之前已經寫咗一本書叫做《正義》嘅，就係咧就睇大家去訓練佢哋嘅思維能力。咁今次呢本書咧就正如咁就冇中文書名就改到好似我有啲朋友講好似好對立性啦，但係其實咧好似英文書名講，咁一個市場上邊道德係咪應該有個道德限制你個金錢上邊買嘅嘢呢？因為佢裏邊舉咗好多例子，其實你係好多年前即係可能佢書裏邊或者佢後邊所講30年前你唔會諗到，我諗你哋大家都唔會估到，好耐之前犯咗事入坐監嘅犯人肯俾錢可以 upgrade 住得舒服啲他條 T 咁唔需要話同班人危險啲啊，或者係嘈雜啲嘅人一齊，或者可能想睇醫生嘅，我肯俾錢嘅包一個醫生，咁咧個醫生就會俾個電話我有咩事打電話去就隨時 book 到期。你冇錢嘅唔好意思，你慢慢等啦，甚至好似佢講一啲例子咁，你等啦未必等得到嘅。古代都有贖罪券嘅。咁佢就係講緊類似嘅嘢啦，咁就話你而家當一個資本石而家講得好似喺金融海嘯之前啦，更加唔好講啦，就係有錢就好巴閉，啲錢點揾翻嚟唔緊要，即係由小至政府有啲免費門券，可能係啲音樂劇啊或者乜嘢可以派俾人嘅，我俾錢俾人排隊買，到一啲可能去到好我買你幾時死嘅保險單投資。佢唔係話我買人壽保險，而係我買人哋嗰份人壽保險嚟買佢幾時死嘅賭博，亦都會提到，就會去到一個心態。當你用錢好多嘢諗住有晒定價有晒錢嗰時，嗰個嘢本身會變咧，或者好簡單，點解你會有個咁嘅心態？係咪啲人性已經為咗錢扭曲到一個地步咧？由最初甚至好簡單一樣嘢。小朋友接放學，咁學校接放學，咁家長係咪應該正常嚟講係咪要準時湊細路仔翻屋企啊？咁會話賴低佢，橫掂都係賴低佢學校，等學校睇住先啦。咁但就係有呢個心態，當佢對其實好簡單，唔係話乜嘢。最初期我話學校你小朋友遲咗嚟接，學校唔收你錢，或者老師要特登留低陪你嗰時，家長會覺得唔好意思累到老師遲收工。但係因為學校話搞錯，係個咁遲嘅，我罰你錢。最後你估下係點啊？係個鬥遲啊，個覺得，而且唔好意思覺得我俾咗錢你嘅，我大晒嘅，我俾咗錢，我想我幾時嚟湊就湊㗎啦，我有錢啊嘛，我想點就點。你仲想點啊 ？Yes， 佢就講到，當你有樣嘢將咗做咗個定價嗰陣時，會唔會影響到佢嗰個本質咧？甚至可能政府有啲免費活動俾大家排隊開放俾大家參加，你就俾錢買位，跟住嚟自由經濟學嚟講就話邊個肯俾錢，邊個係珍惜呢個機會多啲啦。咁但係會唔會影響到其實政府係想俾一啲更加希望睇呢樣嘢，但係俾唔起錢嘅即係好似好簡單
一個即係大家排隊去睇劇嘅，咁諗住本來免費開放啲俾平時冇能力去睇呢啲可能莎士比亞名著嘅舞台劇嘅人去睇嘅，但係你話俾錢大晒咯，我唔俾大把人俾，我珍惜呢個機會，我肯俾錢去睇嘅，點解你要剝削我呢個權利？但係就係會唔會扭曲咗個事物本身就係，其實政府或者係愛嚟送當一份禮物俾市民，係等一啲以前或者基本上冇能力入劇院睇呢啲舞台劇嘅人有機會睇咧，甚至好簡單國家嘅即係國會佢哋聽證會咧，因為佢哋用美國嚟做例子，佢哋國會聽證會諗住係開放俾市民參與嘅，咁聽多啲意見，但係變咗買位，因為佢哋會揾啲獵頭公司揾流浪漢啦，或者揾啲窮嘅人啊負責排隊，排完隊之後身光頸靚嘅政客啊，啲大機構嘅員工啊嗰啲咁嘅稅客咧，全部入晒去之後，以後咁個聽證會係做咩？咪變晒政府嘅有錢人嘅話語，政府永遠聽唔到普羅大眾市民嘅聲音咯。有好多方面㗎，咁啊甚至去到一啲好簡單基本，一間公司甚至會幫員工買保險。員工買保險唔係話勞工保險啊，係買人壽保險。如果員工喺返工途中甚至退咗休之後死咗，公司有一大筆現金。但係嗰個家屬係完全唔知，甚至分毫收唔到嘅。咁其中一個例子，佢就話講到一個都年青力壯嘅男士，因為係做嘢做得太辛苦，返下工心臟病發死咗。跟住個遺孀後尾係聽到佢個公司因為咁樣而攞咗好大筆嘅人壽保險賠償。咁佢哋就話，咁基本呢個背後原因會唔會令到一個公司對於當然啦，佢唔會直接話我想你死啦，但係會唔會話令到個公司去咗個錯誤地方投資？佢問咗一條好簡單問題：既然你嘅公司有投資咁多錢，而唔係去改善服務或者提升你哋嘅貨品之後，而去買啲員工幾時死嘅，會唔會本身呢個投資已經係一個嘅問題咧？公司唔去專注佢嘅本業，而去做埋呢啲咁嘅嘅嘢。係啦。甚至話我可能我想投資嘅有啲基金組合，個基金組合就唔係其他嘢，而係買啲人幾時死，因為有啲人可能上咗年紀啊，或者有絕症啊，咁佢份人壽保險佢哋唔同香港可能咧可以提早賠翻嘅，但係外國未必係。佢就話想有嚿錢使下，或者醫病，或者享受人生，或者點啦佢自己想啲，咁就佢將嗰份保險賣俾人，咁嗰個人咧就賭佢幾時死啦，佢越早死咧佢越賺得多，佢用咁，但係佢就會覺得點解一個人嘅心態要去到一個買人恨人哋死掉？因為佢直情有個例子話有個係愛滋病人，咁想當年咧愛滋病咧冇藥醫嘅就好快死嘅，咁佢咪賣咗佢份人壽保險俾第二個人，希望有嚿錢度過餘生啦。咁嗰個人就會負責幫佢繼續供保險嘅。到後尾咦有新藥喎，食咗新藥健康快活過人生之後，佢會不斷收到速遞啦、電話啦、問候，好善意地問候佢你係咪仲在生啊？你要想象下，當一件事不斷喺一個社會或者世界發生，係幾恐怖啊！即係話啲背後嗰個人嘅心態係幾恐怖咯。呢本書就講你投資或者係各方面覺得好似好冇嘢排隊我唔想排咪俾錢人排咯，甚至點解有啲可能一啲原住民我唔想打獵啦，我俾錢你幫我打獵啦，我賺呢個錢，但係點解當年會俾佢可以殺一啲比較瀕危嘅動物咧？就係你呢個種族民族有呢個文化，係你要靠呢啲打獵呢啲可能黑犀牛啊或者海豹為生嘅，你而家賣咗呢個權俾人，咁係扭曲咗個本身意思咧。咁亦都係，但係咧講翻呢本書，即係睇完之後可能我都講咗好多內容啦。咁作者當然希望大家係咪會翻有道德觀去翻市場度，唔好將個市場無限擴大咧，因為市場一旦擴大會擠壓咗一啲可能我平時嘅道德啊或者信念各方面嘅嘢。但係我發覺咧，因為我除咗我睇之外咧，我有一本書我係買翻嚟，我傳咗俾其他人睇，反應係幾極端嘅，即係好似我呢啲人覺得其實係咪要檢討市場制度咧？但係亦都有批人就有反應話，點解唔得？有錢賺點解唔賺？呢個故事啊，佢呢本書啊，其實正正教訓我哋啊，有錢要盡量賺啊，唔賺錢好蝕底嘅，錢咁有用，梗係要賺盡佢啦，係好極端咯。呢個識揾錢嘅方法教。係冇錯，佢會覺得佢教你
做人要揾錢，揾錢係大晒嘅。既然咁樣啲人揾錢都揾得到嘅，可想而知錢係幾重要，所以更加要不擇手段，只要唔犯法唔殺人放火，點樣揾錢應該俾你嘅都要揾翻嚟。睇翻去前一本正義喎。自然一本正義我未買嘅，圖書館有我排緊長龍等借啊！呢本我自己買㗎。我琴先話正係俾人話 hold 咗嗰本。哇！嗰本你睇完呢本，你好想睇翻正義，因為呢個作者寫作嗰個手法，辯證嘅方式其實係好高招㗎。但係佢辯證咁高招，啲人都會覺得，咁樣先要賺多啲錢喎。但係我覺得又唔係好高啊。唔係，因為佢其實係講緊個點講，當佢係個心態，佢係講冇犯法啊。點解我買你幾時死有犯法啫？佢話佢其實已經係點解當日你要買呢份嘢？佢係問你。佢有啲人就覺得點解買份嘢有問題啫？佢話佢係呢種係人性嘅扭曲，錢要賺到咁盡嗰時係對人性嘅扭曲，但係佢哋好多人覺得扭曲嚟扭曲咯，有錢賺有乜所謂？因為有錢賺乜都可以，只要唔係殺人放火，我又唔係買咗你份保之後整鬼死你。我同事真係咁同我講，我又唔係買完你份保險之後，你又唔可以買保險咩？我又唔係買完份保險之後，我整死你嘅，點解我唔可以賺呢筆錢啊？呢啲就貪錢貪上腦啦，好無啦，係啊！你嗰刻係好無啦，我都冇得同佢拗嘅。你去到呢個地步，已經冇自己同你講噶啦，唔得嘅呢係咪？但係你其實如果你上網咧，即係除咗你買呢本書翻去睇之外，我極度推薦大家上網睇個片段，因為佢哋上堂個互動情況係幾好嘅，同埋老實講句，佢啲英文幾易聽㗎，你唔使擔心嘅，啲英文好容易聽得明，同埋好易入耳㗎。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咁個 keyword 係乜嘢啊？如果係search 嗰個片 YouTube 片嘅話。其實你 search 翻咧 What Money Can't Buy 已經得㗎啦，或者我重新介紹一次本書啊。嗰本書書名錢買不到的東西，英文書名 What Money Can't Buy， 作者邁可桑德爾，咁嘅出版社就係先覺出版社嘅。咁你話如果中英文 searching 咧喺上網睇咧，其實 YouTube 都會睇得翻佢啲lecture 嘅片段㗎。咁啊，今個禮拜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呢個禮拜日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嘅讀書會講嘅，咁啊讀書會其實係 Winnie Cat 主持啦，咁啊等 Winnie Cat 介紹下呢個讀書會啦。咁咧我哋10月嘅讀書會咧就係講嗰本書就叫《可歐波羅的幸福奇蹟》，作者就係伊荷列亞哈拉修博士，咧佢就係一個夏威夷嘅傳統療法嘅一個書啦，咁啊佢咧主題就環繞翻一個點樣清理翻每一個人心裏邊或者係潛藏嘅記憶裏邊嘅各式各樣嘅雜物或者雜訊咧，令到你可以得到一個幸福嘅人生。當然，我哋嘅讀書會會討論翻可能佢嘅歷史啊、由來以至各式各樣嘅嘢嘅，咁啊歡迎大家嚟參加啦。日子就係嚟緊個星期10月28號星期。即係嚟緊個星期日啦，冇錯，係由 Winnie Cat 主持嘅，其實唔係好關。買都關你事，你冇你喺度，我哋冇門有㗎。係 organisation 嘅單位嚟。你好重要㗎，唔可以冇咗你㗎，我又要靠你壯膽咧。係啦，咁報名嘅方法啦，咁啊時間其實就係嗰日應該係6點至8點到啦，咁係6點至8點。咁就地點都當然去翻智星匯啦。咁啊咁貴咁重要嘅地點，我哋唔可以唔記得嘅。咁報名方法其實喺 Facebook 嗰度 search 啦，術士公會香港分行，即係我哋協辦單位啦，見到裏邊就會有呢個嘅活動嘅資料啊，你喺嗰度可以揾翻聯絡方法聯絡我哋報名嘅。冇錯，其實都聯絡我哋，都係聯絡開始，唔緊要，到時見啦，我愛你哋。咁啊，希望28號可以見到大家，你會嚟呢度去聽呢個讀書會啦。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11月中再見啦，唔係再聽啦，唔係再見，好啦。你再聽啦，好啦，拜拜。